揀咩色好咧？呢個定呢個？可唔可以又撞到你嘅？係咯，又咁搞緊咩事啊啱嘅。咪即係咁樣嚟緊咧新一年啊嘛，好多朋友仔咧都想即係裝修下間屋翻新下咁樣，有冇話即係邊啲月份咧裝修係好嘅咧？好，最重要就係你個朋友係住喺度裝修啊，定係搬出去先裝修先？啊，有咩分別咧？好，如果你係犯太歲嘅話，你住喺度裝修嘅話，隨時你動到太歲位，你就會整親手腳嘅喎。哦，有咁噶？係㗎，要小心啲喎。但係原來係搬咗出去嘅話就冇乜所謂啦，邊個月裝修都係得嘅。咁啲人成日話咧咩農曆7月唔好裝修，冇所謂嘅，有得裝修就裝修。係翻新下。係啦啊，咁就要睇翻啦，你嗰個裝修完咧會更加好運定係唔好運啊咁樣咯。如果你識得裝修完更加好運嘅話，最重要係乜嘢？睇我哋節目咪知道咯。咪就係咁，你係識自己度一度啦，係咪冇錯啦。你少翻身嘅話，你就睇下自己冇犯太歲，咁就冇冇錯啦問題啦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揾我朋友去度一度，睇下啲裝修點樣先。師傅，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點解每次問完我哋都係走嘅？記得寫信翻嚟啊！正所謂你裝我又裝，靚到心花放。今次揾我哋裝靚間屋嘅單位，就係位於大埔樟樹灘地下7-8尺嘅村屋。呢度三面都俾樹包圍住，環境清幽。屋主一家3口喺度住咗10幾年，踏入9運，希望翻新之後可以帶嚟新景象。即刻入屋巡視內籠嘅格局先。黎太，你呢度咧好舒服咧，係咪不嬲都係住開村屋㗎？唔係啊，係啊，不過我中意嘅個空間夠大。哦，所以本身就住喺即係屋苑嗰種嘅，係退休啦，係啦就住呢度空間非常之充足。係哦，嗱，其實咧村屋咧，尤其是而家我哋地下嗰層，佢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有一個戶外空間，即係有一個花園仔咁樣嘅。係咁通常呢一種嘅感覺咧，如果你話有埋個車位喺門口啊，更加理想添。係啦，直頭住 house 咁啊。係啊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呢一間村屋咧，我嚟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優勝之處就係地下層。嚇，咁但係唔好處亦都係地下層喎，因為永遠地下層咧嗰啲咩爆水喉啊、爆屎渠咧嘅機會大啲嘅。係咁同埋咧落雨咧，如果真係好大雨咧，有機會啲水會入屋嘅。係。咁所以咧呢一啲咧，我就覺得喺做村屋嚟講咧，要留意嘅地方。咁呢度而家黎太係住咗差唔多都10幾年啦。係啊。咁所以而家想裝修下嘅話，你有啲咩即係要求或者想法，大膽啲講出嚟 ，Eric 一定做到㗎。想話咧就可以搞做到間屋咧就防啲潮啦，因為都幾潮咁啊地下啊嘛。係。同埋嚟講嘅咧，即係防蚊啦咁樣。係啦係啦。嗱，其實防蚊同埋防潮咧，你住入嚟之前應該要諗㗎啦，因為咧一嚟到呢個環境都知道一定多蚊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咁而防潮咧潮濕咧就亦都係住地下嘅一個缺點啦。咁地下層。咁所以咧呢個咧相信就唔難嘅，不過就唔係喺設計方面，係喺工程方面嘅啫。材質要揀啲就係耐用啲嘅啦。即係譬如如果防潮，我覺得簡單啲就係話，譬如做一個地熱系統，咁成個地下鋪咗個地熱入去咧，咁你唔係要佢暖啊，恒溫啲，令到佢乾燥啊。其實我哋今次如果調動咗黎太，你會唔會想改過啲間隔？但係其實可以保留，只係咧執一執邊啲位就得啦。係啊，就想咁樣。哦，保留其實可以改動少少個間隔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規劃得更加理想嘅。因為咧而家其實個廳大得嚟咧，有啲唔係好企理嘅感覺。哦，即係啲嘢比較自己喺晒個角落頭咁啊。同埋入門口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有啲怪怪地，因為喺大開中門嘅感覺。平時如果你喺入門咧，喺個玻璃門咁入嚟咧，呢個感覺好似唔係好安全。咁我覺得呢一啲都係需要咧喺間隔上面
略作少少改動，而房間咧個分配咧亦唔係好理想，因為我見到阿仔仔間房咧好暗啊。係啊，係咪黎太都想我都想佢光猛啲。係啊，佢嗰隻窗咧難聽啲講，佢好似監獄嗰隻窗咁。點解？因為開個位係暗。佢又好高啦個窗，咁同埋好細啦，但係個客房咧就冧得滯，仲有一個斜斜地嘅樓梯底喺嗰度，咁就好似佢住咗入去一個 store room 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仔仔房個位置都要幫佢執一執。但係咧，主人房好得意喎，有3個窗，又好光猛。佢主人房已經好似以前改過間隔啊，上手業主應該改過間隔，咁令到你咧就主人房就光啲。咁嗰個色通啊，或者個風格嚟睇，有冇話想要啲咩咧？想我啲温暖嘅顏色，係啦，咁即係似一個家，係啦，交俾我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Okay. 以我認知嘅風水角度，住屋有樣好就係四四正正，冇缺角又冇突角，9宮飛星9個方位都有齊。如果吉空位分佈得好，就真係正到痹啦。黎太，師傅啊喺度啦，你嘅間屋有啲咩風水問題咧？把握機會盡情問師傅。想話個仔仔嗰間房可唔可以改去第度？佢而家背住嗰個床度會成日出街嘅，但係佢九運呢個喜事星都可以呢間房。哦，第二樣嘢咧，你唯一係咩嘢咧？依間屋唯一唔好咧，嗰個爐頭喺病星。如果轉咗個爐咧，其實咧可以瞓一個文昌星，床頭唔好係病星就得噶啦。其實佢咁樣瞓咧嘅話咧，咁其實就遠離咗病星嘅。佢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一層層係樓梯嗰個底，即係上層咧。所以就係呢個都係好想改動嘅位嚟㗎，黎太。係啊，呢度係冇得變一間房㗎。係啊，得細細一個位，阿仔仔就攞嚟做衣櫃。咁啱啊！即係如果瞓喺樓梯仔，就俾人踩住嘅，就唔好啦。其實唔好嘅本身啊。相信大家都感受到黎太對仔仔母愛嘅急切，所以師傅都建議佢考慮保留翻仔仔原本間喜慶房，不過就要佈過啲風水陣。下邊咧擺一粒大嘅原石喺度啦，咁呢個黃丁啦，就越住越多人啦。之後話女朋友變新抱啊，哇！跟住之後開枝散葉啊，咁啊你就掂啦。開心晒，承你貴言啦。成個盤講完啦，師傅，咁我哋係呢件事。仲未，因為咧佢而家咧，你而家門口咧，你開咗係賊仔星嘅。第一咧，我哋要小心治安問題。即係個門啊，嗰啲閘做得好靚啊，咁已經係得㗎。即係俾人覺得一睇落，哇，好堅固喎！咁我哋就唔會走嚟開你啦，因為諗住都開唔到㗎啦。咁呢度出邊你有個大嘅地啦，個本身啦。咁你個地諗住做啲咩嘅？冇啊，都係種下花咁嘅。種下花，呢個係東南方種花係可以嘅，係你先生嘅財星嘅本身。係啊，同埋係你個仔嘅財星係。八字咧，你先生咧個木好旺嘅，你個仔都係木好旺嘅，基本上財旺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擺啲植物啊，全部都係要用土地嘅嘢嘅。即係原來係種啲土地嘅嘢，即係你唔好擺水種植物，土種唔需要唔好擺水池，全部係啲泥種嘅土地嘅嘢嘅話就得㗎啦。你出邊擺磚啊，擺啲米黃色啊，帶有土嘅意象嘅磚咧就會好啦本身。哎呀，啱啊！我就係米色嘅磚嚟。呢個土嘅顏色咧就係可以加強你先生同埋仔仔嘅貴人星嘅，土咧係你條命嘅財星，但係你就會辛苦啲。你都需要木氣，咁但係咧，你就會靠自己辛苦啲啊！自己忙自己啦，總之就同時忙噶。黎太大半生都奉獻咗俾家庭，但師傅話佢命格係要水木，而阿仔就係要火土，兩個要嘅都唔同。但黎太咁緊張個仔，師傅喺用色設計方面可以點取捨呢？邊啲人最多喺度逗留先？阿仔，阿仔咯，咁就我哋要睇翻阿仔啦。如果係阿仔嘅話，就樣樣嘢以阿仔為主嘅。冇錯，阿仔咧就係要用土嘅顏色，頭先講過，都係土嘅。即係佢個八字叫做雙官配任，雙官配任就係要用土、米黃啡嘅嘢都啱佢用，所以要用磚嘅嘢咯。磚就係土嘅嘢咯，木嘅話就對佢嚟講冇咁好。佢要用佢呢個八字咧，其實佢仔仔係屬金，係冬天出世。佢要用火土嘅嘢，火就係粉紅色、紅色、紫色同埋米黃啡。啲兩隻顏色嘅話就會旺唔到你個仔啦。譬如阿仔轉過嚟呢間房度，
咁呢個位啱唔啱佢咧？呢間房可以嘅，可以呢間房可以，因為如果喺呢邊嘅話，一個病徵係因為好犀利嘅本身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咁如果係個爐咧，如果係轉咗呢間房嘅話咧，個爐咧最好擺喺是非星嘅。是非係木嚟嘅，有個火就可以天然化解咗是非星嘅啦。燒走晒。係啊，燒咗個是非星嘅，有個火喺度。咁但係就佢個火咧就唔好擺得太低，因為呢度有病徵嘅。咁就擺高少少，啱啱搭住是非星嗰條線就得㗎。咁我就譬如阿仔轉咗過嚟呢邊啦，咁呢間房咧，咁你諗住做咩啊？咩都得。可唔可以做廚房啊？廚房得唔得？因為唔得。廚房去到呢一個位，第一太近你煮飯嗰啲，即係太近呢度。因為你睇翻你爐頭擺呢度定係擺呢度，因為太近嘅話咧就會好有火氣。第二樣嘢咧，因為呢個鉗啊，鉗係屬金嘅。如果有火克金嘅話咧，因為鉗代表父親，咁喺個卦象有少少克住個老豆嘅，其實冇咁好嘅。第二樣嘢，鉗係代表肺氣管皮膚，即係如果成日喺度火又燒住咧，就係容易肺氣管皮膚有事。但係佢因為個九仔星喺度咧，基本上咧係旺嘅，但係唔需要再催旺嗰個爐頭去加強個九仔星咁。不如係家和咧，咁係即係話大家相處都和睦啲啊。冇乜嘢。佢話：佢喂家和嘅話，你呢個因為最緊要是非星，你哋梳化又唔係坐喺是非星，已經家和㗎啦。跟住呢度如果係有個爐喺個是非係咁化解，更加家和㗎啦。咁你就將呢啲想法交俾阿 Eric，再配合埋阿黎太一家嘅命格咧，去調整一下。咁睇下 Eric 咧用咩即係方法佈呢個局啦。師傅喺風水上唔算好大改動，證明黎太間屋本身嘅佈局都幾好。又總結下師傅嘅意見先，大門出面花園要用泥種植物，旺黎生同埋仔仔。如果阿仔搬去廚房位，張床就最好咁樣擺，避開二仔病星。如果唔搬，就要調轉床頭，同埋加粒大圓石春黃丁，仲有機會成家立室添啊！另外，天意財位就係梳化位置，可以放錢箱夾萬聚財。主人房四仔星要放流水擺設旺九運，而三仔是非星就係喺飯廳，有需要可以喺電視機附近放紅色風水擺設化解。風水又搞掂啦，轉頭就到兩大高手過招。我仲有一樣大嘅改動喎，先點啊？就係個門口位嘅，咁我咧就做咗一個正式嘅門口位俾佢，形成一個玄關，因為我做咗個屏風。係，咁呢個又啱唔啱用？咁今次樟樹灘呢一個 case 咧，其實佢有一間丁屋啦。咁丁屋咧，佢有一個小型嘅花園嘅。咁我覺得如果揀得呢啲屋嚟住咧，其實個花園咧個功能咧必須要幫佢用上。咁而個設計風格方面咧，我覺得喺呢一度住應該都會中意一啲country look 嘅喎，即係啲鄉村嘅感覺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幫佢做咗一個咧比較新式啲嘅鄉村風格，咁而又可以用得上佢呢一個花園，令到佢呢一間屋咧應該要有嘅功能咧就發揮翻晒出嚟。Eric 師傅一直咧同阿黎太傾嘅時候咧，其實都聽得出佢係好緊張阿仔仔噶嘛。但係阿師傅你就話，其實佢而家瞓緊嗰間房咧，都係有個好星嘅位啦。咁但係另一間而家係廚房位，都可以適合仔仔瞓。我見阿 Eric 咧，好似已經係有咗初步定案，係會幫佢調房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咧佢原本呢間房咧，我覺得個光線比較唔係好夠，係好暗，嗰啲窗好細，咁同埋咧有個樓梯底喺嗰度，喺嗰間房裏邊，咁呢條樓梯仲要係人哋條樓梯，唔係佢屋企嘅樓梯嚟嘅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好似一個士多房咁，咁我入到現場覺得呢個感覺唔舒服，咁所以咧我就將佢調翻嚟呢一邊做一個主人房，咁呢邊咧反而有兩個大窗。咁就令到呢間房嘅光線好充足。咁師傅咁樣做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非常好。係同埋床位係啱喎，係嘛？因為咧其實佢本身好緊張個仔啦，咁其實咧都好想生仔啊、結婚啊、喜事。佢成日諗住呢間房，我頭先講過，如果呢間房都係好嘅本身。咁點解咧？逢親我哋話，如果係男仔嘅話咧，間房要夠光猛。
係如果唔夠光猛嘅話，就係陽性嘅人咧，就會活動能力不足啊，即係會 hea 啊，佢懶啊，未夠積極咁樣。四仔係文曲星啊，本身啊，咁亦都係旺桃花嘅，咁係可以嘅本身。我仲有一樣大嘅改動喎先，點啊？就係個門口位啊！係我入去嘅時候咧，佢間屋咧個門口咧係一個玻璃門，咁就喺正中間咁樣，好似大開中門，一入屋咧就望穿晒成間屋，對住走廊啊！係啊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好似唔係好正式嘅一個門口，咁我咧就做咗一個正式嘅門口位俾佢，然後形成一個玄關，因為我做咗個屏風，咁要有鞋櫃，咁啊好似呢個門咧，佢亦都近住佢個閘口嘅，個花園嘅閘口嘅，咁呢個又啱唔啱用？啱嘅，你記唔記得我哋話呢個係茶星嘅嘛？係啊！如果呢個係茶星嘅話，佢可以中門打開嘅話，咁啲人喺出邊就望到入邊，話有冇人啊？真係有呢個感覺。有冇貴重物品啊？喂，見到咪吸引咗咯，本身。所以呢度遮遮地，跟住開咗側門嘅話，係啱嘅，係好嘅。即係個座向都係好啊，嗬。都係好嘅。成日就屋企個門口位又緊要，都唔差嘅。OK。廚房咧，我就擺咗出嚟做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就擺咗喺呢一個 corner。咁以前呢個位咧就係浴室對開嗰個位置，亦都佢擺電視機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嘅，因為坐到咁遠睇嗰部電視機咁啊又唔係啲人行嚟行去經過咧，就好似要怪怪地。咁我就所以咧將呢一半咧就做咗飯廳加廚房啦。開放式係啦，咁個電視機搬嚟呢邊咧就合理啲，即係客廳還客廳。飯廳還飯廳咁樣咯，我幫佢分開咗兩邊。仔仔房呢度咧，其實咧呢個位咧，我係將呢一埲牆褪後咗少少，因為咧主人房嗰邊咧其實唔需要咁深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令到個仔仔房嘅比例咧，亦都啱翻啦。因為咧呢個係客房嘛，咁呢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嘅比例大過佢係正常咯。但係有樣嘢我想講一講啦，因為咧你而家嗰個開放式廚房喺呢度嘅，佢搭咗個五仔病星，所以第一我哋要做一個金鋼嘅廚房先，即係全部金屬嘅嘢。第二樣嘢要揾一個好勁嘅抽油煙機，因為一路煮就煙機咧就抽出去咧，就將啲病星抽出去咧，咁就唔係好擔心嘅，收到係啦，咁就會好啲嘅。當然一定要部抽油煙機，因為咧開放式廚房如果抽油煙機嘅成屋已經係炒咖喱炒埋點算？因為佢之前咧佢哋父母咧同埋阿仔個床頭咧係調轉噶嘛，調轉發生咩？即係意見不合咯，大家就諗法唔同音，係啦。而家咁樣瞓嘅話，咪大家順翻一個方向，咪大家諗法一樣咯。佢阿媽叫佢拍拖，好啊，我拍啦咁樣。黎太咧，我嗰陣時有講點樣可以和睦啲啦，瞓翻大家一個方向，咁想大致啦。係啦，咁就會和睦好多嘅。我想問咧，有一樣嘢咧，呢度出邊咧，你係做咗啲咩嘢咧？呢度？花園出邊咧，其實我最主要咧就幫佢做翻一個咧可以同個飯廳連結嘅一個感覺。咁所以咧出邊呢個位咧都會有一張台嘅。咁如果係多朋友嚟玩嘅時候咧，咁飯廳同埋花園咧開咗呢個大嘅玻璃門之後咧，就變咗裏外咧就連結咗，咁個空間咧就可以招呼多啲朋友。咁同埋燒嘢食咧就喺呢度啦，個爐頭啊嗰啲擺咗喺呢度。茶星咧其實可以用火去剋住佢嘅。哇！燒嘢食火係金可以嘅。我個爐擺喺度就啱晒。可以。OK。Eric，咁當時我哋去睇咧，阿黎太都好想解決士多房同埋樓梯嗰個奇怪位噶嘛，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咧，因為我而家將個浴室咧，我褪大咗啊！佢以前個浴室你見唔見到好細？好細㗎，係啊，好細㗎。咁我而家咧差唔多加大咗4成啊！咁變咗咧，將呢個樓梯斜位較為高嗰個斜位咧，就納入咗去浴室入邊，咁就做咗一個日式風呂俾佢可以喺度浸浴。咁呢個亦都係阿黎太嘅意願嚟嘅，佢希望有個地方可以浸下浴。咁所以咧就企缸同埋浸浴位咧，就喺嗰個樓梯嗰個斜位嗰度，咁啊利用埋嗰個所謂嘅士多房。係啦，即係嗰位就算暗少少啊，或者隱蔽少少都唔怕，就可以食翻嗰個感覺出嚟啦。即係所有喺嗰個設計上啦、房間嘅運用啦，同埋嗰個成間屋嗰個動線咧，都係佈好一個新嘅局，再加埋風水，咁應該冇問題啦。變得咁靚啊！哇，真係想都想唔到咁靚嘅。黎太，你覺得點啊？
好中意啊，係啊，好靚啊，黎太係仲認唔認得自己間屋啊？完全唔認得啦，靚得好緊要。係啊，今次真係大改造，連我喺度睇嘅時候都會覺得，咦，呢個單位係邊一間屋㗎？係咯咁諗就黎太間屋嚟㗎，係啊好犀利喎 Eric！今次個調動都好大喎，聽。主要咧，其實因為咧個大門口我都改埋你嘅，係啦。原因咧，以前嗰間屋咧個冇乜一個大門口啊，喺個玻璃門入去，係啊係啊，咁就好似冇咗個正式嘅大門。咁我相信咧風水角度都唔係好事嚟。門上開咁樣係啦，咁我咧就做咗個正式嘅門口喺你近住個閘嘅位置。咁而入咗門之後咧，亦都有一個玄關。玄關當然有鞋櫃啦，咁啊換鞋咁咪入屋咯。咁入咗屋咧，其實我將你入咗屋之後個角度咧就扭咗過呢邊，咁就向住飯廳行，經過飯廳再入去見到個客廳同埋個開放式廚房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住得村屋咧，個花園好緊要嘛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將個飯廳咧同個花園咧就連結咗，咁變咗咧你有時多朋友嚟玩咧，即係譬如有10幾20人咁啦嚇，你飯廳加埋花園呢個位置咧，絕對唔會覺得好逼，咁啊好似感覺上舒服好多啦。黎太中意嘛呢個？我中意呢隻顏色啊，同埋中意呢個設計啊。Eric 改咗大門位之後，客廳同花園都變得和諧統一。至於搬咗位嘅仔仔房，哇，如師傅所講，好光猛啊，應該對仔仔有利啦。仲有樓梯底嘅士多房 ，Eric 已經將佢化腐朽為神奇，變成黎太嘅衣帽間，實用又美觀，真係有無限驚喜。好，下一集繼續同大家報告。